佢而家只需要3萬蚊首期咧就可以上車嚇。咁啊，另外嘅話咧，佢而家咧仲贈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各位，咁啊係有3萬蚊嘅呢個現金補貼俾到大家㗎嚇。好，大家好，我係阿 Jack 嗱，咁阿 Jack今日咧就嚟到中山嘅火炬呢邊啊，去同大家咧去介紹一個城區十分之具有性價比嘅項目啊！咁呢個項目嚟講咧，佢而家只需要3萬蚊首期咧就可以上車嚇。咁啊，另外嘅話咧，佢而家咧仲贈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各位，而且咧佢作為城區咧，佢嘅價錢咧竟然咧係同我哋鎮區係一樣嘅嚇，唔到1萬蚊嘅單價咧帶埋精裝修俾到各位啊！咁啊〜另外嘅話咧，佢呢個項目咧有好大嘅優勢啦。咁啊，我之前嘅影片之中咧，亦都有介紹過呢個項目嘅。咁啊喺呢個項目咧，出發揸車過去 Coco City 啦，或者係富裕城咧，係十分之快嘅，10分鐘唔使啊，最快咧只需要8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嘅。啊，咁我係開車17個嘅。咁呢個第一，第二個點咧就係佢已經係開通咗直通巴士嘅，大家睇睇啊。佢而家係被收樓嘅，佢係年底收樓。咁本身咧，佢合同簽住咧，咁啊係明年嘅6月份先收樓嘅。但係咧，佢係提前咗半年時間，可以想像下佢嘅工程進度咧有幾快嚇。咁啊，呢邊嘅話咧，大家去睇睇，佢呢邊咧呢個直通巴士可以去到邊度咧？係可以去到屯門、荃灣同埋沙田嘅。咁啊，呢一邊咧係會有一個二維碼啊，我哋個鏡頭放近少少俾到大家啊。呢個二維碼大家可以掃描下。咁啊，掃描好之後咧，咁啊喺上邊去買飛。咁買飛買到邊度啊？中澳惠春府站係冇錯，咁啊呢個咧係佢嘅項目名嚟嘅嚇。咁啊而家咧只需要3萬蚊首期咧就可以上車。嗱，呢個開發商咧幾有誠意下嘅，就係咧佢未收樓之前咧就已經係幫大家通好呢個直通巴啦。咁啊就相當於咧方便翻我哋香港朋友以後翻屋企啦。OK， 咁呢個係其一啦。咁其二嘅話咧就係大家睇到呢個營銷中心下低咧係有好大嘅落地玻璃幕牆係嘛？冇錯。咁到時咧佢呢邊嘅話咧係一間茶樓嚟嘅。咁啊，除咗呢間茶樓之餘咧，佢仲有一個地方啊。大家可能睇我今日拍影片之前嘅嗰啲影片咧，睇到呢邊咧係會有一個圍擋嘅。啊，而家全部已經拆晒㗎啦。咁呢個圍擋後邊係咩咧？咁啊就係呢一座，呢一座咧係一個商場嚟嘅。佢預計咧係今年嘅6月份咧會開業，即係咧喺我哋嘅收樓之前咧，佢就已經將我哋嘅商業部分咧完成好，俾到大家嘅。對於我哋業主嚟講咧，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利好消息嚟㗎，係嘛？咁啊，後期大家一入住嘅話咧，即時咧就可以享用翻佢呢邊嘅衣食住行，非常之方便，係嘛 ？OK， 咁呢個咧係開發商俾到我哋業主嘅嗰啲誠意啦。咁第三個誠意係咩咧？佢就係提前半年收樓，好少發展商咧可以做到咁樣嘅。包括中山目前嚟講，好多嘅項目咧，佢唔延遲收樓就已經係好唔錯啦。但係咧，呢個發展商係提前半年收樓嘅，我真係俾個 like 佢嘅。中澳惠春府咧呢個項目真係值得大家過嚟現場呢邊去考察翻。佢嘅實用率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嘅，可以做到100%嘅實用率嚟嘅。而且咧佢最受緊咧都係一啲細戶型嚟嘅，低總價，而且咧係低首期可以入手，非常之適合翻我哋香港朋友兩公婆咧一齊過嚟呢邊度假自住嘅。OK， 咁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帶大家咧去睇一睇而家佢最受緊嘅戶型係點樣樣嘅。Let's go。OK， 咁我哋而家咧又上到嚟佢而家最受緊嘅呢一棟咧，咁啊就係2棟嘅嚇。2棟嘅位置咧，咁啊佢係做翻2梯6伙嘅設計嚟嘅。咁啊其中咧佢呢一邊最具有性價比嘅呢一套咧88.23平方呢一隻咧，咁啊係做到3房2廳2衛嘅戶型。咁啊首先會帶大家咧去睇一睇佢呢邊嘅話咧係做咗咧係創意設計嚟嘅嚇，將3間房咧改成2間房嚟嘅嚇。咁啊，首先入到嚟咧，大家可以見到啦。咁啊，佢呢邊嘅一個餐廳位同埋廚房位置咧，已經係發生咗改變㗎啦。咁啊，原先嘅話咧，佢呢邊交付標準係點樣用咧？咁啊，就係呢個位置咧係有個牆嘅，係一個封閉式嘅廚房，係緊處嚟嘅，唔係開放式嘅嚇。咁到時佢交付嘅時候咧，到睇翻大家是否需要去改動佢。咁啊，我亦都係插翻一啲鏡頭咧，俾到大家睇一睇佢嘅交付標準啦。咁啊，喺我哋樓下嘅位置咧，咁啊係會有一個佢一個工藝板房做咗一個展示俾到大家。咁啊，大家可以睇睇佢一個交標係如何嘅。咁啊，跟住落嚟咧，呢個位置咧係嚟到佢嘅一個餐廳位同埋客廳位嘅位置。咁啊，呢邊嘅話咧，所有嘅呢啲牆面咧都唔係交付標準嚇。咁啊，到時係佢交付標準咧，可以俾到大家睇睇佢到時點樣去幫大家去貼埋啲磚啦。或者係佢入邊係用緊啲咩工藝嘅，都可以俾到大家睇睇啲鏡頭。OK， 咁啊喺我哋後邊呢邊過到嚟咧，
係會有一個長嘅露台嚟嘅嚇。到時咧，大家亦都可以按照佢咁樣去設計嚇。呢邊係一個長露台，然後咧佢係長露台後邊呢個位置咧，佢係預留咗一個洗衣機嘅位置嘅。咁呢個咧係有一個實體牆喺呢邊嘅。咁呢邊啱啱好咧係可以擺到2個大眼仔嚇。大眼仔嘅話咧，佢就係有個空光機，有一個係洗衣機嘅，非常之好係嘛？咁喺到時呢邊係一個人工嘅位置嚟嘅嚇。咁到時大家如果話需要封窗嘅話咧，阿 Jack 呢邊咧亦都係有裝修師傅可以介紹俾大家嘅。咁好似佢咁樣嘅一個成本大致係2萬蚊左右咧，就可以攞得到嘅啦。OK， 咁呢個咧係一個裝修方面啦。後期咧我哋亦都係有咁樣一個服務可以俾到大家做翻一條龍嘅。咁大家後期你想要改成咁樣用咧，亦都係冇問題嘅。你出錢就係㗎啦。OK， 咁跟住嘅話咧，入邊本身咧佢係3間房嚟嘅。咁佢而家係改成2間房，係點樣改咧？首先呢一間咧，佢就冇咩點改動嘅嚇。佢原先咧，佢呢個位置佢交付嘅時候咧，呢邊咧係一個門嚟嘅。咁佢而家咧係砌埋個叫做窗台啦。咁到時咧，佢呢邊係一個門交付嘅。咁係可以直接通到外邊嗰個露台嘅位置。OK， 後邊呢個咧係一個公用嘅洗手間。好，咁呢2個地方係冇點改動嘅。改動咧就改動喺呢個位置。我而家企住呢個位，咁原先咧佢呢個走廊位咧係會嚟到呢個位置嘅。喺我嘅右手邊呢邊係主人房，左手邊呢邊咧係會有一個房間，即係等到一個房間。而家咧佢將佢合併起身，變成一間好大嘅套房咁樣嘅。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做咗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呢啲係完全可以改動嘅嚇，各位。OK， 呢個位置咧就係個洗手間。好。洗手間出到嚟呢個位咧，係我主人房。呢啲咧就真係非常之適合翻兩公婆過嚟呢邊退休度假，自己住改善型嘅生活咁樣嘅。呢隻嘅話咧，佢而家低層總價咧就大致係85萬咁上下。如果高些少樓層咧，就90萬以內咧都有得成交，3萬蚊首期就可以㗎啦嚇。送埋大家全個家私家電。另外咧，阿 Jack 呢邊咧，只要大家咧喺新年呢一個時間，即係春節呢個時間咧，過嚟呢邊現場睇樓去購置嘅情況嘅咧，阿 Jack 呢邊可以幫大家咧去慳翻唔少錢㗎嚇。首先第一個點咧，就除咗發展商呢邊送嘅全屋家私家電之餘啦，到時大家嘅一個封窗費，阿 Jack 幫你去俾，即係唔係話你封幾錢就俾你幾錢，而係咧我一次性補貼翻大家3萬蚊，可以俾到大家去封窗。或者你攞呢3萬蚊，你唔需要去封窗都得。你唔係去封窗嘅話咧，咁你可以用翻後期佢呢邊嘅一個車位嘅購置。呢邊嘅車位正常嚟講咧都係10萬蚊左右一個，即係大家自己出多7萬蚊咧就可以嘅。呢個咧係我俾到大家一個置業嘅大禮包俾到大家。OK， 跟住嘅時間咧，我俾到大家睇一個 vlog 嘅鏡頭咧，睇一睇88平方，佢有另外一隻戶型嚟嘅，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嘅嚇。俾到大家睇一個 vlog 嘅鏡頭。最後咧會帶大家去睇翻佢另外一隻面積咧109平方，可以做到4房2廳2衛嘅戶型，帶大家去睇睇。
OK， 咁啊睇完88平方嘅三房兩廳兩衛嘅南北對流之後咧，我哋帶大家咧去睇翻佢呢邊最大一隻戶型咧109平方啊，其實咧就係108平方嘅嚇。咁啊佢後邊有啲小數點啦，咁啊同大家咧試咁入去啦。108.88平方嘅嚇，咁啊當咗109平方咁講嚇。咁啊佢呢邊咧佢有個好處咧，就係呢一條過渡位咧，大家完全可以自己利用翻嘅。冇人會打救你呢一個咧係直情自己使用。咁當然啦，你千祈唔好阻塞呢一個走火通道就可以㗎啦嚇。平時咧你預留翻條路可以俾到大家自己出入咁樣嘅。咁呢邊一入到嚟咧，俾到大家睇睇。我先冇認錯嚇，108.88平方嘅4房兩廳兩衛嘅戶型嚟嘅。呢個咧係佢一個戶型圖。咁當然啦，我嘅戶型圖咧會放喺我哋嘅視頻上邊俾到大家睇下。咁呢邊入到嚟咧，呢個位置係會有一個空間咧，俾到大家可以喺呢邊除鞋嘅。咁當然啦，你或者你可以係放喺呢個位置咧，可以睇下可以放啲乜嘢都 OK 嚇，幾好下嘅呢個位。然後咧，佢呢邊咧係有預留好一個位置咧，俾到大家去做鞋櫃嘅。好，咁跟住呢個位置入邊咧係有間房第一間房嚟嘅。咁呢個位置咧，你亦都可以放到張孖二床啦。平時朋友嚟到咧係可以去利用翻嘅。OK， 咁呢邊嘅話咧有個客廳客廳嘅話咧就開間大致係3米2左右闊度3米2左右闊度。咁事實上都夠嘅，係嘛？咁樣望睇電視嘅話咧，亦都可以嘅。OK， 咁跟住呢邊咧，佢出到嚟咧係有一個好長嘅露台嚟嘅嚇，同樣嘅都係一個長露台。然後咧就好似啱先我哋喺上邊睇咁樣嘅嚇，呢個位置咧可以放到2個大眼仔，下邊咧係放洗衣機，上邊係放翻空光機咁樣用嘅，非常之好嘅一個設計。上邊咧就放下一啲雜物啦，即係做一個即係叫做家政櫃嚇。上邊可以放翻啲布或者係一啲即係洗衣用品咁樣嘅咁呢個位置咧一個空間非常之好係嘛，非常之闊落嘅。咁然後咧佢呢個朝向咧係望翻下邊嘅花園，亦都非常之好係嘛，個視野係非常之舒適嘅。咁你如果話你高層些少咧，望出去咧係完全冇遮擋，上邊嘅一個視野係完全冇遮擋。咁佢後期咧佢呢邊接近收樓嘅時候咧，我睇下可唔可以申請到上邊幫大家去拍埋外邊嘅嗰個感覺咁而家咧佢係被到準備收樓嘅階段啦所以咧冇辦法上去同大家去拍咁呢邊過到嚟係會有一個餐廳嘅位置。咁呢個位置咧4人可以完全冇問題嘅。然後咧入邊咧係會有一個好大嘅廚房位置俾到大家入邊睇睇。呢邊係即買即所得即見即所得嚟嘅。即係入邊咧，所有嘢咧，即係而家大家喺鏡頭入邊睇到嘅所有嘢咧，全部都係交付標準，除咗冷氣機。當然啦，佢呢邊贈送嘅全屋家私家電包埋冷氣機俾到大家嘅。OK， 咁呢邊再過嚟第二間房，呢個房間嘅話咧，放張咪半床完全都冇問題嘅OK， 咁亦都係有連通翻外邊嘅露台嘅位置。咁呢邊嘅話咧，就一個洗手間。大細咧，俾到大家睇下就 OK 嘅啦。好，咁呢個位置咧，亦都係一間房，第3間房嚟嘅。好，呢邊嘅話係第4間房，米8床完全冇問題啦。呢邊擺住，然後咧呢個位置咧係會有一個飄台位，望出去咧亦都係我哋嘅花園位置嚟嘅高層嘅話咧就冇遮擋，高層就絕對冇遮擋嘅。大家買嘅話咧，買5樓以上嘅單位，超好嘅視野。然後咧呢邊嘅話咧係會有一個兩邊嘅櫃，咁呢啲咧就需要大家自己另外去定製啦呢啲櫃。然後咧入邊咧就係會有一個洗手間。好啦，咁呢隻咧咁就係佢而家最受緊嘅最大戶型 ，total 咧有3隻積。有一個咧係88.23平方，即係我哋啱先介紹嗰一隻啦。仲有一個 Vlog 嘅鏡頭嗰隻咧係87點幾嘅方嘅咁嗰隻嘅話咧，佢嘅價錢咧就相對嚟講會貴那麼些少性價比反而咧就冇個88.23平方咁高啦。咁當然大家可能有啲人話咧我中意南北對流87點幾嗰隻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呢一隻嘅話咧108.88平方，佢嘅一個風速積數咧係非常之好聽㗎咁呢隻戶型嘅話咧，佢同樣都係做到南北對流嘅4房。咁大家咧可以選擇分3房啦，或者4房啦，都完全冇問題嘅。同樣咧都係可以做到3萬蚊左右嘅首期咧都可以上車。贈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而且咧
大家喺過年時間咧，阿 J 呢邊咧亦都係非常之有誠意，同大家咧去交翻個朋友。咁啊，大家如果過嚟現場睇樓嘅話咧，亦都係免費嘅專車接送大家嚟到現場㗎。咁另外嘅話咧，亦都係可以做到幫大家咧去出賣一啲裝修上邊嘅費用啦。比如啦，你封窗嘅話啦，咁啊係有3萬蚊嘅呢個現金補貼俾到大家㗎嚇。無論咧你利用呢個現金補貼上去封窗都好啦，或者係後期買車位都好啦，或者係置辦一啲其他嘅家私啦，亦都冇問題嘅。阿 J 呢邊咧，只要大家簽約，即時現場俾到翻大家㗎。OK， 咁我哋今集視頻咧就同大家去介紹到呢邊啦。咁啊，大家如果對呢個項目有興趣，嗱先通過右上角呢邊嘅 QR code 同阿 J 呢邊取得聯繫。咁阿 J 呢邊咧會將呢個項目嘅詳細資料咧 share 俾到大家㗎。OK， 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